因為我自己咧，爸爸咧曾經咧都住咗醫院1年好多嘅，我都覺得作為一個病人嘅家屬啦，有好強烈嘅感覺咧，有啲長期住喺醫院嘅病人咧，其實佢哋都好多時會被遺忘啦，或者係被忽略啦，尤其是小朋友啦。我哋嘅探訪其實對於佢哋嚟講咧係好重要咯，咁所以我覺得呢個服務係好有意義嘅。開始嘅時候咧，的確係有啲家長係唔知我哋做乜嘅。我曾經聽過有個家長咧，佢真係直情咧就叫我離開啦咁樣。做法就係我行咗去第2張病床啦，咁啊同其他小朋友玩啦。咁其他小朋友咧有啲長期住嘅，佢會認得我啦，佢會好開心咁樣介紹我俾其他小朋友認識啦。呢個就係 Amy 醫生啦，呢個搞笑醫生咁樣。當我同嗰啲小朋友玩咗一輪之後咧，咁嗰個拒絕我嘅家長咧就行翻嚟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小朋友好想你過去張床探佢啊咁樣，都會見到家長即係對我哋嘅態度嘅轉變，因為佢明白到我哋嘅服務其實係為咗小朋友而唔係去嚇佢。咁我記得個小朋友都住咗好幾年醫院嘅，程前我哋拎住個好重嘅篋。咁家長就好關心我，咁就同我講話 Amy 醫生啊，你重唔重啊？你咁細粒拎住咁多嘢，一定好辛苦啦。嗰刻咧，我係感到即係好溫暖啊！你問我咧點解可以堅持做咁耐嘅其中一個原因咯。爸媽